尋日26日中午大約12點半，鑽石山站因為人來人往比較嘈，一對30幾歲嘅情侶準備轉車時，見到一名着藍衫、戴眼鏡嘅男子講嘢太大聲，於是就勸佢細聲少少。點知就係咁嘢喎，個四眼佬突然情緒失控，喺大堂同呢對情侶發生激烈口角。網上流出嘅片段見到呢名四眼佬非常狼胎，先係一手將個女事主推跌落地。個男仔見到女友受傷，即刻衝上前保護女友，結果都俾個四眼佬接力推落地，仲俾佢連環鬧你條女多嘴啊！我睇你唔順眼啊！之後更加大力將個男事主推向牆柱。現場有唔少途人睇唔過眼，大叫你打人唔啱喎，報咗警啦，幫手攔住個四眼佬唔俾佢走。事件轉折。警方接報到場之後，當時雙方都話冇打交、冇受傷，同意簽字和解。案件最初只係當糾紛處理，就各自散水。不過件事仲未完，去到夜晚7點幾，對情侶可能係返到屋企先發現有整親，心有不忿，於是再去黃大仙警署報案，話要追究到底。佢哋之後去咗伊利沙伯醫院驗傷，初步發現女方左手踭有瘀傷同疼痛。而家警方已經將案件由糾紛正式改列做襲擊致造成身體傷害去跟進。行啦！你打人家喎？報警啊！我第一首 Jazz 出名㗎啦。佢演又點樣打出嚟㗎嘛？你教仔關我咩事啊？咁我哋關你咩事啊？係唔關我事啊！我而家睇你唔順眼啊！大家見到啦，佢喐手啊！你睇我唔順眼，咁你咪喐我咯。咁你咪同我講，你睇我唔順眼咯。咁講錯都係咁樣啦。你條女多嘴啊！咁又點啊？我咪睇你哋。我哋都要落車咯，我哋都要落車轉車。我玩嘅電話，佢同我講唔得嘅。唔係咁嘅，你叫佢冇咁多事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我喐手喐腳啦喎！大家見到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唔好再喐手喐腳啦喎！冇喐手，一陣間叫擊完你講真，你蝕晒底咋？係啊，我蝕底啊，我都知我而家蝕底啊。咁點解你仲要繼續咧？喐手喐腳啦！我哋睇你唔順眼。你唔好再喐手喐腳啦喎！檢查洗手間需進行緊嘅維修，如果發生你使用電子書嘅走啊！你唔好走啊！係啊，即電動坐啊！你唔好喐手，你快啲叫你職員過嚟啦！你打我咪得咯！而家打我人啊！你教仔關我咩事啊？咁我哋關你咩事啊？係唔關我事啊！我而家睇你唔順眼啊！大家見到啦，佢喐手啊！你睇我唔順眼，咁你咪喐我咯。咁你咪同我講，你睇我唔順眼咯。咁講錯都係咁樣啦。你條女多嘴啊！咁又點啊？我咪睇你哋。我哋都要落車咯，我哋都要落車轉車。我玩嘅電話，佢同我講唔得嘅，唔係咁嘅。你叫佢冇咁多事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再喐手喐腳啦喎！大家見到啦，大家見到啦。唔好再喐手喐腳啦喎！冇喐手，一陣間叫擊完你講真，你蝕晒底咋？係啊，我蝕底啊，我都知我而家蝕底啊。咁點解你仲要繼續咧？喐手喐腳啦！我哋睇你唔順眼。你唔好再喐手喐腳啦喎！檢查洗手間需進行緊嘅維修，如果發生你使用電子書嘅維修，你唔好走啊！係啊。